我可以連過5關，好多人唔信。今日我現場演示俾你哋睇。隨意燒牌係6，好燒6張牌。開咩？我提前返出嚟，發牌出嚟睇啱唔啱？行呢邊1點莊，呢邊9點鐘咗。不過一局唔算咩，咁我哋再嚟，仲係開莊。太強啦，行8點莊9點莊贏。莊好旺，仲係開莊。莊5點莊贏，下局開閒。閒9點閒贏，下局係和局，8點和局，最後係閒贏，連中咁多盤。